而家年宵市場，但係年初一嘅時間，幾多人喺度買嘢？咁我而家即刻翻去睇下我哋有幾多嘢賣晒啦，睇下幾熱鬧，好多人賣緊乾貨啦。大年初一嘅時間就係咁多人嘅啦。翻到嚟鋪頭啦，所有嘢都買得七七八八啦，啲五代同堂咧都係得翻而家架上面嗰啲啦。咁啊，一班朋友喺度幫手啦，啲嘢都賣，入邊啲嘢已經全部賣晒啦。Hi 幾多朋友喺度幫手？嗰啲好多人喺度揀緊啦。啲五代同堂咧，次次都係呢個專員阿 Patrick 幫手搞掂嘅，耶！咁咧啲嘢都係賣正啲68蚊㗎啦，睇下幾多人揀緊。啱啱有人買咗，揸住喺手添啊！跟住今日啦 ，Apple 都繼續喺度幫手啦。咁入邊啲蘭花就係賣剩咁多啦。要 high 喎！呢個就係媽媽。咁樣蘭花咧就賣剩咁多啦，係得1、2、3、4、5、6盤到咋。冇啦，係咁多啦。幾熱鬧，大年初一。